我哋俾掌聲傑傑先。好 ，Hello 大家好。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一個 topic 叫代禱冰室啦。大家有冇睇過呢單嘢啊？即係唔好扮年輕喎，真係睇過舉一舉手，即係知道呢個潮文發生咩事。我大部分人都唔知呢個潮文，大寶冰室喎。大寶冰室你都唔知，你今晚翻去要睇下啦。大寶冰室頭先嗰段嘢呢，就係有段大寶冰室嘅宣言，其實就係有個人呢，佢成日呢喺嗰啲 thread 啊或者係即係網上面講完一堆嘢嘅時候呢，佢後邊就會加大抽字呢，就係講話呢個大寶冰室呢，就係有即係全亞洲最好食嘅呢個嘅肉餅飯。係啦，跟住佢就喺度介紹咁，但係佢講乜嘢最後都會加呢段嘢咯。咁結果咧就谷到呢間嘢超紅咯而家。咁啊排3粒鐘就係啲人去食佢個肉餅飯啊，係啦，冇錯啦。咁其實同今晚嘅要講嘅有咩關係呢？我盡量嘗試將佢變成有關係，其實都唔係好有關係。但係今晚好明顯個 topic 係想同大家講下代禱呢樣嘢啦。點樣可以同冰室掛鈎呢？因為代禱可以成為我哋每一日去做嘅事情嚟嘅，喺你身邊得㗎啦，即係圍埋一齊去討論下呢3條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你相信代禱嘅力量嗎？第二個問題係你希望別人為你代禱嗎？第三，有冇試過代禱得到回應呢？究竟係發生咩事嘅情況如何呢？好啊，又係我講啊！今日我把聲不斷喺大家耳仔度。咁啊，我講下啦。我禱告得回應就係其實早1-2年嘅喺我哋教會嘅群組嗰度啦。咁係咩事呢？就係我爸爸呢，咁佢就嗰陣時就有認知障礙啊嘛。咁佢就好嚴重啦，我哋屋企就照顧唔到，同埋佢脾氣好暴躁，我哋又唔識點樣同佢溝通。咁嗰陣時呢就一定要送佢去院舍嗰度啦。咁但係呢。嗰陣時我哋揾社工，社工就話呢，無論你係私家又好，定係政府都好呢，你要排隊呢係要排差唔多成年或者年半咁樣樣。咁我哋就唔知點算啦。咁嗰陣時就喺教會嗰度，咁就我就叫大家幫我禱告啦咁樣樣。咁好奇妙地，竟然喺半個月裏邊，你諗下成件事係由1年半變成半個月，半個月就有一個院舍係可以俾我爸爸可以入住。咁兼且院舍裏邊嗰啲姐姐全部都係好好嘅，好有責任心。佢甚至乎會學我爸爸嗰啲家鄉話呢，去方便令到我爸爸識得點樣去到知道而家呢一刻我哋係要沖涼定係要去食飯咁樣樣咯，好奇妙，神真係。Yeah， 多謝晒傑傑嘅分享 ，Thank you。係我哋都有一齊經歷。仲有冇邊個聽到你身邊講嘅都幾想可以同我哋分享下㗎？喺呢度邊度？哦，呢度 OK。代禱係我今年最大嘅學習嚟嘅，因為呢，即係今年我同智瑩啦，同埋歐展啦，我哋開咗個 group 叫做喜羊羊，跟住咧呢個 group 咧係 for 我哋為大家嘅事情去禱告咯，即係我哋係會朝頭早同夜晚都會為大家祈禱，分享下自己嗰一日發生啲咩事，有啲咩需要為大家祈求，跟住我哋係會將所有嘢都擺神為先咯，我哋唔會將我哋嘅憂慮擺先，我哋擺耶穌先，跟住我哋就即係。當日全日唔會好多對話，淨係禱告。咁但係你會 feel 到你每一日嘅生活都係好有力量嘅，因為你哋個靈好充滿。哦，好好啊，俾啲掌聲。係咪10幾歲先入得呢個喜羊羊組啊？係唔可以入嘅，係得你哋3個啫。好，仲有冇人想分享下？大家知道咩係代禱嘅嗬？即係代替別人去祈禱咁嘅意思咯。好簡單啫，咁我哋即係通常祈禱可以為自己祈禱啊，但係呢喺聖經入邊呢有個 concept 就係可以代替人去祈禱，呢個就叫做代禱啦。咁呢聖經呢入邊有一位大師級嘅，唔係整肉餅飯嘅，係大師級嘅代禱者。咁呢度有3句嘅經文呢，我哋首先讀咗第一句先好唔好？希伯來書4章14節啊，1、2、3。我們既然有一位已經升入高天尊榮的大祭司，就是上帝的兒子耶穌。OK， 耶穌呢，佢係大祭司嚟嘅。OK， 祭司嘅責任係做乜嘢㗎？其實就係代替人去到神嘅面前咯，包括係獻祭啦、禱告啦等等啦，去聆聽神嘅聲音啦。呢個喺舊約嘅時候發生嘅。咁但係呢，去到耶穌
嚟到呢個地上面嘅時候呢，佢就成為咗永遠嘅大祭司啦。咁啊喺舊約嘅時候呢，個大祭司身邊有其他祭司幫手嘅即係幫佢捧下嘢又好啊，一齊去安排成個祭祀嘅儀式又好啊咁。我哋嘅主耶穌大祭司身邊有冇其他嘅祭司呢？都有嘅喎。我哋一齊嚟讀第二個經文，彼得前書2章9節1、2、3。唯有你們是被揀選的族類，是有君尊的祭司。你同你隔離嗰個講話，你係君尊嘅祭司嚟嘅喎。冇錯啦，喺呢個大祭司身邊呢，就有一大紮嘅小祭司喺度啊。我哋就係嗰啲小祭司，我哋要負責做啲乜嘢呢？就係我哋要代替人去禱告咯，去為到別人嘅好處去祈禱咯。耶穌呢就係嗰個大祭司，我哋就跟住佢揾食，我哋一齊呢去為人代禱。我哋而家唔需要再去獻祭噶啦嘛，係咪？因為終極嘅獻祭嗰隻羊已經代罪咗啦。嗰個羊係邊個啊？嗰就係耶穌自己，所以我哋唔需要再獻祭，但係咧我哋需要繼續為人去祈禱。第三個經文呢，約翰福音20章22至23節，我哋一齊讀啊！1、2、3，向他們吹一口氣，說：你們受聖靈，你們赦免誰的罪，誰的罪就赦免了。呢句經文呢係非常之緊要嘅。呢個經文係邊個講嘅？其實係邊個向啲門徒吹氣啊？知唔知啊？約翰福音90%都係講佢噶啦，唔係約翰。約翰寫耶穌，耶穌向佢哋吹一口氣。耶穌升天之前做呢件事，向佢哋吹一口氣，去即係佢喺最後嘅日子嘅時候呢，就話你哋受聖靈啊！佢宣過一樣嘢呢，佢嘅門徒、佢嘅家教會係有一個權柄，就係你哋赦免誰嘅罪，誰嘅罪就得赦免。其實呢個嘅權係冇可能會發生嘅。喺舊約嘅時候，你記唔記得耶穌呢？佢去醫治一個癱子呢，係佢有4個 friend 咧喺上邊整開咗個天花板，跟住吊佢落嚟。因為好多人圍住耶穌，佢哋入唔到間屋啊。咁所以呢，佢哋整開咗個上邊個天花板呢，然後吊嗰個人落嚟。大家記得呢件事啊？記得啊？咁當時呢，嗰啲法利賽人就喺度睇住耶穌。究竟佢會唔會醫？因為嗰日係咩日子啊？係安息日嚟㗎，你唔可以去醫病嘅。咁耶穌就話呢，佢話我赦免你嘅罪，佢話我赦免你。我唔記得肯定啊，你又可以提翻我係咪安息日？但係最緊要個 point 係呢，耶穌佢就話啦，佢話我赦免你嘅罪，你嘅罪得赦啦。咁嗰啲法利賽人就即刻個心就諗啦，你係邊個？你點可以赦免人嘅罪啊？得神可以赦免人嘅罪嘅啫嘛。咁耶穌就話啦，講邊個嘢容易啲啊？話赦免你嘅罪一定係叫你起來行走容易啲啊？兩句說話都一樣咁容易嘅啫嘛。但係佢話我咁樣做係俾你哋知道，人子喺地上邊有赦罪嘅權柄。而耶穌將赦罪嘅權柄俾咗邊個啊？俾咗教會咯，俾咗教會。所以當我哋去代求嘅時候，請神去赦免人嘅罪嘅時候，你估上帝聽唔聽噶啦？聽啊，因為佢嘅應許喺度。耶穌話我哋赦免邊個嘅罪，誰嘅罪就得到赦免。呢個係好緊要嘅經文嚟噶。係乜嘢隔絕咗我哋同神嘅關係啊？係罪咯。咁未信嘅人同神隔絕咗，就係因為有罪咯。如果我哋宣告為佢哋祈禱，佢哋罪得赦免嘅時候，佢哋咪有機會可以同上帝建立翻關係咯。所以我哋係好緊要嘅祭司，我哋好緊要嘅代禱者嚟嘅。你望下你隔離嗰個，你同佢講話，你係一個代禱者嚟嘅。邊個願意接受自己呢個身份？你係一個代禱者，你舉手。Amen。屬靈嘅味雷炸彈，你知唔知當我哋去為人代禱嘅時候呢，係可以為啲乜嘢人去代禱呢？好簡單，3個好快 go through 啦，一齊讀啦。提摩太前書2章1節1、2、3。我勸你第一要為萬人懇求、禱告、代求同埋祝謝。所以保羅教我哋要為萬人懇求，包括未信嘅人咯。我哋為佢哋懇求，懇即係有個態度嘅，唔係就咁話瞓覺嗰時攤喺度就咁講兩句。我哋有個態度懇切嘅去祈求，即係我哋係可以
為未信耶穌嘅去祈禱咯，未信者去祈禱咯。第二，以弗所書6章18節1、2、3，靠着聖靈隨時多方禱告祈求，並要在此警醒不倦啊，為眾聖徒祈求啊，為眾聖徒咯，即係為教會祈禱咯。我哋可以為教會祈禱，我哋為出邊嘅人祈禱，為萬人祈禱，為呢個社會入邊嘅人祈禱，我哋都為到教會嘅弟兄姊妹去祈禱咯。好似喜洋洋一樣，我哋俾掌聲，喜洋洋嘅3位弟兄姊妹。我想問你哋係咪淨係為你哋自己3個祈禱，定係你為埋我哋㗎？為埋我哋咁就 OK 啦，多謝，怪知我哋咁正啊！第3，仲要為咩人祈禱？路加福音23章34節1、2、3。當下耶穌說：父啊，赦免他們，因為他們所做的，他們不曉得啊！我哋可以對敵對者去代禱。當啲人對你唔好嘅時候呢，害你嘅時候啦，殺你嘅時候啦，好似嗰個蘭桂坊嘅小朋友一樣啦，其實為人哋無辜，人哋細路嚟㗎，Johnny。你睇到一個小朋友好似蘭桂坊啲男人咁嚴重嘅咩？你女返學好危險下喎，係啦，我哋都可以為嗰個小朋友祈禱，你明唔明啊？神啊，你赦免佢罪啊！呢個爸爸係啦，我哋可以為到敵對者去代禱，呢個係耶穌俾我哋嘅榜樣嚟嘅。所以無論係佢未信耶穌嘅、信咗耶穌嘅弟兄姊妹，甚至係一啲敵人，上帝都教導我哋為佢祈禱。所以我哋係一個代禱者嚟。我哋信耶穌嘅時候，我哋必定要成為一個代禱者。OK， 我哋唔係就咁去拜下神啊，為我自己去求啊，求我自己嘅嘢。聖經一路都喺度教導我哋為別人嘅需要去禱告，為別人嘅罪去求赦免。呢個係神對我哋嘅要求同埋教導。大件夾抵期，點解呢？因為我哋祈嘅時候真係好抵啊！因為我哋只係花少少嘅時間啫，講幾句説話啫，就可以為到一個人去祈禱啊，好抵啊！會發生啲咩事咧？當我哋祈禱嘅時候，創世記18章呢度，我哋一齊讀啊！上帝嘅饒恕，耶和華說：我若在所多瑪城裏見有50個義人，我就為他們的緣故饒恕那地方的眾人。呢個係耶和華講嘅，上帝講嘅。舊約嘅時候，邊個喺度祈禱同神講？如果入邊呢個城入邊有50個義人，你可唔可以 spare 佢哋嘅生命？即係饒恕佢哋，即係赦免佢哋咯。饒恕佢哋係亞伯拉罕同神喺度祈禱啊！然後佢同神講話：如果45個呢得唔得？40個得唔得啊？跟住再狠啲啊，30個得唔得啊？20個得唔得？最後係10個得唔得？神都話得唔得？都得，不過最後10個揾唔揾到啊？揾唔到，冇10個人係行公義嘅。所以一個人嘅代禱可以救翻成個城市。喺呢度講緊嘅就係，如果你求得啱嘅時候呢，神係真係會因為有人代禱，因為嗰度有義人，而上帝可以饒恕成個城市入邊嘅眾人。喺啱啱嘅事件入邊呢，我有一樣嘢我好感動，我諗大家都好感動，就係你會發現我哋嘅城市入邊有好多好有愛心嘅人。係咪啊？佢哋都係行公義噶，無論佢哋信耶穌唔信耶穌，都有好人喺度，係咪啊？當時嗰個所多瑪俄摩拉都未有耶穌噶，係嘛？所以亞伯拉罕求嘅時候，嗰度有冇啲行公義嘅人啊？佢係行正路嘅人啊？如果呢個城市有行正路嘅，上帝你可唔可以赦免整個地、整個城市嘅罪呢？你估上帝肯唔肯聽噶啦？肯啊，因為有 example 喺度，我哋跟住做就得。呢一個大件夾抵食，你諗下，我哋嘅祈禱可以讓神去赦免整個城市人嘅罪，你信唔信會發生啊？我相信啊，大復興就嚟到香港，好多人會好容易信耶穌嘅，即將會發生呢件事。當我哋代禱嘅時候，人係可以得到救恩嘅。羅馬書10章1節1、2、3，弟兄們，我心裏所願的，向上帝所求的，是要以色列人得救。係可以為人嘅得救去代禱。第3，使徒行傳12章5節7節，預備天使會工作嘅1、2、3。彼得被囚在監裏，教會卻為他切切地禱告神。忽然有主的一個使者站在彼得旁邊，屋裏有光照耀，說：快快起來！那鐵鏈就從他手上脫落下來啊！當時彼得俾人捉咗啦，坐喺監入邊啦。咁咧跟住教會點樣啊？切切地
禱告喎，有態度嘅又係，即係唔 hea 嘅，佢真係認真。你諗下，祈禱已經係咁大件夾抵食，你都唔認真嘅話，就真係抵死，係咪？即係認真去享用呢個肉餅飯啦。然後呢，居然有超自然嘅事件發生，就係有天使就走咗去監獄嗰度呢，就幫佢整甩咗佢嘅孖葉啦。嗰陣時唔知用咩塔住啦，咁啲鎖鏈就脫落咯。然後佢就離開咗個監倉。當你去代禱嘅時候呢，係會有超自然嘅事可能會發生。你要有咁嘅信心，係可以有超自然嘅事件會發生。跟住病亦都可以得到醫治。我哋一齊讀雅各書5章16節1、2、3。所以你們要彼此認罪，互相代求，使你們可以得醫治啊！義人祈禱所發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頭先 Gideon 同埋 Gary 為我哋祈禱，就係佢領受到可能我哋當中有啲人就係有膝頭痛，我膝頭痛啦，跟住有啲人可能係脂肪肝係嘛，跟住仲有咩話耳鳴係嘛，佢哋領受嘅時候就係我哋深信神今日就要醫治有咁樣嘅病痛嘅弟兄姊妹咯，讓我哋感受到神嘅愛咯，我哋可以為人身體上面嘅需要去祈禱，代禱嘅時候呢，我哋有機會可以病得醫治咯，係我哋切切去為人嘅病痛可以去祈禱啊！真實力識代禱嘅手足，今日咧我就揾咗一個聖經入邊咧一個真實力識得代禱嘅手足，佢就係摩西啦。我哋從佢去同神祈禱咧，我哋去睇下究竟點樣先為之有真實力嘅一個祈禱。當時發生咩事咧？出埃及記32章嘅時候咧，就係佢哋拜金牛。嗰班以色列人拜金牛，離棄神，咁然後神就話啦：咁啦，我懟冧晒佢哋啦，然後我就興起你嘅後裔，都一樣得㗎。摩西係以色列人，因為佢要喺以色列人當中興起救主啊嘛，呢個係神佢自己嘅心意啊嘛。咁但係嗰啲人已經離棄晒上帝，點會有個救主出嚟？佢哋都唔再向我祈禱咯，係冇神蹟奇事噶啦，冇赦免噶啦，唯有摩西。咁當時神就話：我就興起你咯。咁摩西咧就做咗呢個祈禱，我哋一齊讀呢個祈禱好唔好啊？慢慢讀下，1、2、3。摩西便懇求說：耶和華啊，你為什麼向你的百姓發烈怒呢？這百姓是你用大力和大能的手從埃及地領出來的，為什麼使埃及人議論說，他領他們出去是要降禍與他們，把他們殺在山中，將他們從地上除滅？求你轉移，不發你的烈怒，後悔，不降禍與你的百姓。求你紀念你的僕人亞伯拉罕、以撒、以色列。你曾指着自己起誓說：我必使你的後裔像天上的星那樣多，並且我所應許的這全地必給你們的後裔，他們要永遠承受為業。於是耶和華後悔，不把所說的禍降與他的百姓。Amen。喺佢嘅祈禱入邊呢，我留意到至少有6樣嘅步驟，我哋可以去學嘅。第一樣嘢呢，佢會先俾空間上帝去答佢嘅，佢會問神一啲嘅嘢嘅。佢第一就係佢話：點解你要向你嘅百姓發烈怒呢？喺祈禱入邊呢，其中一樣嘢我哋就要俾空間神去同我哋講説話。摩西第一樣嘢就係 why， 神點解？神點解？第二，佢肯定翻神做過嘅嘢。佢話呢啲百姓係你用你嘅大能大力喺埃及地領出嚟，係你做嘅，係你做過呢啲嘢。佢肯定翻上帝嘅作為，然後佢從未信者嘅角度再同上帝講：喂，如果你殺晒啲以色列人，嗰啲唔係以色列人唔信神嗰啲人，咪會覺得你呢個神係好奇怪咯？你救佢哋出嚟就係為咗殺死佢哋。佢好 make sense 過，佢同神係好 make sense 咁樣去指出其他嘅人會點樣睇呢件事呢？第四，然後佢就祈求啊，將佢所想嘅就祈求啦。佢話：求你啊，轉移唔好發你嘅烈怒，係你後悔不降禍與你嘅百姓。第五，佢紀念屬上帝嘅人啊。佢話：求你紀念你之前嗰啲愛你嘅人啊，為過呢啲以色列人祈禱嘅人啊，呢一班人係你緊張嘅愛㗎，嗰啲人曳啫，但係你有啲好愛好
錫嘅喺呢一個 family 入邊啊，喺以色列家入邊啊。跟住第六，佢宣告神嘅應許，佢話神啊，你曾經起誓係你講嘅，係你嘅應許嚟㗎。你話你必定會讓你哋嘅後裔好似天上嘅星咁多㗎，而且你應許呢個全地必給你哋嘅後裔，佢哋要永遠承受為業。佢將神曾經嘅應許佢講翻出嚟。喺你嘅代禱嘅生命入邊，或者你緊張嘅嘢上邊，你會唔會嘗試用呢6個步驟，加上懇求嘅態度，去同上帝去祈禱，為別人去代禱呢？我而家俾30秒嘅時間你，如果你要去代禱嘅話，你最想為乜嘢代禱呢？俾30秒嘅時間，你去諗下，如果你要為一啲嘢去代禱，一樣得啦，淨係諗一樣，嗰樣嘢會係乜？嗰樣嘢係乜？你係點樣代禱法嘅呢？平時你會唔會有呢6個嘅元素喺當中？諗到你記住，諗到記住，有冇諗到㗎？舉手啊！冇嘅，冇嘢要代禱嘅，舉手。冇啊嚇，有啲未諗到嚇，我哋一陣間繼續諗。講開摩西有個好得意嘅新發現，咁咧摩西入唔入到去迦南地啊？我之前喺唔知我啲弟兄姊妹喺度傾開呢個話題啦。摩西入唔到迦南地，咁啊即係好多嘅解釋嘅，咁就即係譬如係佢因為用即係佢用個棍拗個石頭。即係佢敲個石頭，等個石頭出水，但係神係話你吩咐石頭。咁但係另外一個解釋呢，亦都係我覺得好 make sense 嘅，因為摩西係代表住舊約嘅律法。舊約嘅律法，我哋唔可以依靠舊約嘅律法進入迦南地。係，所以佢興起約書亞。約書亞嘅名字亦都係耶穌嘅名字咯。係啊，不過係唔同嘅翻譯。耶穌可以帶領我哋進入。恩典可以帶領我哋進入迦南地。咁咧，大家睇下呢個經文，佢就話啦，約書亞咧就會喺呢個百姓嘅面前過去，即係過去迦南地啦，使佢哋承受你啊摩西所要觀看之地。好搞笑喎！咁佢要承受嘅地方咧就係邊度咧？就係呢度啦，以色列呢度啊，迦南地啊，呢一大抽。地方就係迦南地，就係亞伯拉罕望過嘅地方啊！呢度 ，OK。咁咧西乃山喺邊啊？代表住舊約。西乃山喺呢度，呢個就係西乃山。紅海、埃及呢度行10零日就過到去噶啦。其實佢哋兜咗40年。呢個西乃山，我哋睇下西乃山咧，喺呢個 Google 嘅衛星圖咧，睇下咯。呢個就係西乃山喎。你睇唔睇到好似一個人？呢個係個頭，呢個個身，呢個就係西乃山啦。咁呢個頭同埋身咧，你睇下咧，有少少似摩西咯，係嘛？你睇下呢度，呢個好似摩西嘅圖案，佢就係望住邊度啊？就係望住迦南地咯。然後咧，再放大少少咧。佢嘅眼咧就係呢個地方，再睇清楚咧，好似有埋個瞳孔添，好神奇啊！可能係咁啱得咁巧，但係聖經真係咁講，你觀看嘅地，會唔會上帝就係特登讓到個地勢係咁樣咁奇怪咧？會唔會咧？會唔會係有啲咩彰顯嘅事件發生咧？摩西顯靈啊！純粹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全亞洲最優秀嘅代禱者，會唔會可以喺度揾到呢？我哋一齊嚟讀《撒母耳記上》12章23節，預備1、2、3。至於我，斷不停止為你們禱告，以致得罪耶和華。呢個係撒母耳佢講啊，佢是停止為人祈禱，係
得罪耶和華。Perfect timing。弟兄姊妹，我哋有冇諗過，原來唔為人禱告係一個罪嚟？如果我哋停止去為別人祈禱，會唔會有可能人嘅罪就唔得到赦免？會唔會有可能人就冇救恩，人就冇機會去認識耶穌？會唔會代禱其實係一個好犀利嘅屬靈味蕾炸彈，係可以帶嚟好大嘅轉變？啱啱發生咗件好得意嘅事，大概我諗2個月前係嘛，老婆都冇個幾月前，咁我哋就去探訪我朋友，我同太太同我哋屋企人啦去啦，咁佢新屋入伙，我哋一齊去，咁咧我哋識個太太啦，咁佢有2個小朋友啦，個丈夫咧就唔信耶穌嘅，咁我哋之前一路有為佢祈禱嘅，即係希望佢都會信耶穌。我哋去到嘅時候咧就叫 pizza 食啦，大家，咁我哋就話我哋一齊祈禱啦，即係叫埋個老公一齊祈禱啦，咁樣，咁就祝福呢間屋啦，咁樣啦，就係咁啊，好似好簡單咁係嘛？冇幾耐啦，突然間佢老公就同佢老婆講：我想戒煙。咁啊食咗30年喎，食煙，想戒煙。咁啊冇啦，都幾開心啊！佢即係佢太太同我哋講翻，但係轉頭咧，前幾日咧就喊晒咁喎，就同我哋講：老公啊，佢流鼻血流咗成個月啊，跟住咧所以先至想戒啊，因為佢覺得自己應該有病啊，應該係即係唔知係咪鼻煙啊，咩係咁流咗成個湯碗出嚟，跟住又唔停咁樣喎。咁跟住咧。仲要咧，原來佢入邊有粒嘢咧，佢 feel 到有粒嘢硬，咁所以咧佢就好緊張啊，因為係咁喊，咁然後咧呢個即係老公咧，差唔多要交代身後事啦，跟住佢又同個大仔又和好啊，同佢講對唔住啊，成日都咁惡啊，跟住將佢自己好多唔開心嘅就表達翻俾太太聽，點解佢自己會咁面黑啊，即係對唔住啊，即係自己咁樣啊，咁即係而家嚟緊都唔知點啊，我會戒煙啊咁樣，咁跟住咧Jacqueline 就即刻介紹個醫生啦，咁佢咧就好驚睇醫生嘅呢個男人，所以佢一路都唔肯睇，又驚一睇完咧，如果真係有嘢咪死啦係嘛，因為佢係經濟支柱嚟嘅，咁結果咧。Jacqueline 就介紹個即係好好朋友嘅醫生啦，即係鼻耳鼻喉科。咁個老公一入到去咧，就發現個姑娘原來係佢嘅同班同學嚟喎。咁佢即刻就定當少少。咁跟住個醫生咧就睇啦，睇完咧就話：喂，要割嗰粒嘢出嚟睇下，即係割啲組織出嚟睇下。咁啊一整咧，跟住佢就發現咧入邊咧原來係啲膿嚟嘅。咁就唔係 cancer， 應該唔係 cancer 嚟嘅。咁我超開心喎！如果膿嚟喎，不過醫生就話啦，你知唔知？如果遲2日咧，因為佢已經好大嗰嚿膿，如果一爆咧，你就死得快過 cancer， 因為佢一爆咧你就窒息嘅夜晚，你就拜拜嘅。佢所以你好在，咁點解會流鼻血咧？因為佢鼻入邊有條血管，總之撕裂咗咯，所以成日喺度流鼻血啫。咁所以個鼻其實又係冇嘢嘅，咁所以成件事係冇事嘅喎。但係咧呢件事咧就發生咗牽連嘅祝福，好似頭先阿 Johnny 講，生命入邊有啲好似唔好嘅嘢，但係原來好多祝福。第一，佢戒煙，而且佢做手術咧，佢痛咧，佢就即係唔敢再食，因為痛啊嘛。咁跟住咧，佢又同仔仔和好啦，又同太太咧好好嘅溝通啦。然後咧仲有啲咩啊？仲有。佢接受咗耶穌咯，Amen。唔知你代禱邊個時候神會工作？神一直都工作㗎，但係你唔知佢邊個時候就會 answer， 你唔知㗎。我哋唔需要 push 上帝嘅，但係我哋可以懇切嘅去為有需要嘅人去祈禱，神係會聽㗎。你可以大膽嘅，你話神啊，按照你嘅應許，我哋可以赦免人嘅罪，請你就赦免嗰啲人嘅罪，你拯救佢，你去幫助佢，
你頭先諗到一樣嘢係咪？喺你個心入邊覺得需要代禱嘅，你去睇下，你可唔可以用呢6個嘅步驟去為呢件事祈禱？首先你問下上帝先啦，點解啊？點解會咁樣？然後你肯定上帝，你喺呢個家庭，你喺呢件事上邊，你做過一啲嘢㗎，係你自己想做嘅，你做過嘅，你緊張嘅。如果你唔做嘅話，啲未信嘅人會點樣睇呢件事啊？點樣睇教會啊？點樣睇你嘅話語真理啊？然後你將你想嘅同神講，神不如咁樣啦，可唔可以咁樣發生？然後呢，你同神講，有好多人都為過呢件事件祈禱，有好多好愛你嘅人，可能喺呢啲事件上，呢個城市上邊去犧牲過自己好多嘅嘢，付過代價，然後宣告神嘅應許。神你話噶嘛，話有10個義人喺度，你都願意赦免全城嘅人啊，係你講噶嘛？你可唔可以用呢6個步驟去為到你想代禱嘅事情去祈禱？我哋一路喺音樂入邊咧，我哋進入聖靈嘅時間，請大家咧可以合埋雙眼又得，你中意跪低又得，企起身又得，好自由嘅，好自由嘅，因為呢個時間係你同神私人嘅時間。